好多釣友話出深海又冇咁多時間同埋冇呢啲裝備，大多數釣友都係想出一啲近海一日嘅行程，感受一下海釣嘅魅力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出過嘅一日近海行程。基本上喺廣東省沿海地區都有船家出海嘅，例如湛江啦、茂名啦、陽江、台山、珠海、深圳、惠州、汕尾、汕頭沿海地區都有船家出海。首先講我出過嘅喺武鳴殿白蒲河港附近嘅一個碼頭，嗰邊船費係出近塔都係2000左右，主要都係抽馬膠同埋釣底為主。如果出外塔嘅嚟計就係4000左右包船，半日加一夜，主要嘅係釣牙帶、火箭魷同埋底魚為主。個牙帶啊，第20條，接下嚟到陽江閘坡呢邊亦都好多船隊出近塔，亦都係2000起步，主要魚種都係同陽西差唔多。呢邊亦都好多船可以出深海2日1夜嘅，可以抽下鐵板、抽下張紅啊、金槍啊、馬膠之類。船費大概人均3500，呢邊亦都可以出沉船位釣石斑，60海里、50海里、40海里，大概都係人均1000左右。陽江呢邊仲有東斗、東平都可以出船嘅，都好多船隊。基本上近海差唔多費用。陽江直落嚟就係台山、北斗、美國灣呢邊出船。喺美國灣呢邊亦都有幾個船隊，船費都係差唔多，大致係2200到2300左右。主釣嘅魚種都係抽鐵板、抽馬膠、抽煙仔、釣底魚、黃立倉等等。如果你運氣好嘅，揀啱船家嘅，亦都有機會釣到大石斑。嗱，琴晚落嚟就到海燕啊、上下川島啊，都有好多船出。到咗珠海，我哋可以喺高欄港釣下碼頭，亦都可以出三袖風車塔釣下滑仔。高欄港消費係1000蚊4個人。珠海亦都有好多海島值得我哋去玩嘅，例如苗灣啊、擔杆啊、萬山島、愛伶仃、桂山、東澳，都係好多資源，好豐富嘅。到咗深圳，我哋可以抽下大尾魷，釣下珊瑚魚，晚上亦都可以抽下吹筒。呢邊嘅船費大概都係1100到1300左右。到咗惠州，我哋可以出大清針，仲有惠州風車塔，船費大概都係2000起步。大清針亦都係出咗名嘅海釣場，主要大馬膠比較多。我哋有機會都可以試下嗰邊嘅499、699套餐。到咗汕尾同汕頭嗰邊出台海嘅資源就比較豐富，因為嗰邊比較少去，所以唔係好清楚嗰邊嘅費用。仲有邊度講漏咗嘅，請大家喺評論區嗰度發表下。如果你釣魚非常之叻嘅話，亦都唔使出船嘅，直接喺岸邊就可以釣到魚。咩感覺啊？咁樣好容易啫嘛。